係大家好，咁大家知啦，係嘛？最近係嘛嗰個outbreak 啦，兩種 virus 喎，係嘛？喺即係一個係中非係嘛？一個伊波拉病毒啦，來勢洶洶咁喎。另外一種就比較即係一排㗎啦已經係咪啊？係叫漢他病毒啊嘛，係啦。咁伊波拉我哋講下伊波拉先。嗱嗰個暫時死亡嗰個數字，嗱喺度啦嚇，伊波拉啦。咁睇資料咧，暫時咧係有138個死亡喺中非嘅中非，係啦。呢個咧就係三個，應該睇知三個啊，喺嗰隻船度啊嘛，喺嗰隻遊輪啦，應該係喺阿根廷嗰度嘅，係啦。就係咁啦，個情況係啦。伊波拉嗰個 virus 咧，嗰種 virus 咧睇資料咧，佢呢隻品種咧係冇咁 strong 㗎，睇資料。係啦，咁寫低呢個品種先，呢個伊波拉啦。嗱，呢個係啊，可能一般嗰個virus 嗰個形狀啦，係啦，好特別喎嚇，佢唔係一般嗰啲一粒粒咁啊嘛，好似一條咁樣好長嘅 elongated 嘅shape啦。係啦，我哋睇翻先。嗱，呢個暫時呢個係啦，呢個現在咧個品種咧就係用係 affected by 呢個BUNDI 啊嘛，BUGYO 呢種咧嗰個死亡率係比較低啲40%都高啦，係咪先？40%都高啦。咁最勁嗰隻咧，哇！呢隻叫做係啊，我唔知中文好似係咪叫扎伊爾啦？中文佢譯出嚟90%，90%啊！哇，好犀利啊！90% 死亡率啊，係啦。係啦，現在呢隻就係呢隻，現在呢隻係咁睇資料啊。OK，好啊，我哋睇下呢個嗰個傳播係方法係點樣？傳播途徑係啦，就唔係一般我哋熟悉嗰啲Covid 啊嗰啲係用 airborne 空氣，呢個唔係㗎，呢個唔係嘅，亦都相信唔係食物嘅，應該係靠啲 direct 即係人同人接觸嘅例如血液啊，係咪啊？糞便啊，係嗰啲口水啊、液體啊嗰啲啦，direct 嘅 contact 係啦。最主要affect 邊一 part 我哋 body 咧？血啦係嘛，blood vessel 啊係嘛，血管啊嗰啲 cells 啦係啦，呢啲咁嘅伊波拉virus 啦，同埋咧affect 係啦 damage 我哋嗰個immune system 啦，係啦個免疫系統嗰啲 cells 啦係啦 attack 佢哋啦，殺死佢哋啦，同埋睇知道肝臟都會喎，俾佢 attack 喎 damage 喎。我哋一陣睇下主要睇呢個immune system 啦，係啦，即係呢啲呢啲 immune cells 啊係啦，有幾種啊嘛，呢啲 immune cells 係啦，我哋睇下佢點樣attack 嗰啲咁嘅 immune cells，因為嗰啲 white blood cell 啦，嗰啲白血球啦。好，我哋睇下先。好，係啊，睇個 strategy 係啦，即係嗰啲伊波拉病毒啦 virus 啦，點樣去 attack 係嘛？去 damage 我哋個 immune system。我睇個 diagram 先。好，右手邊啲伊波拉virus 啦，係一條條啊嘛，係呢啲啦，綠色呢啲啦。咁樣佢都會attack 呢兩種white blood cell 嘅睇資料。即係佢都會入去嘅，要進入去啲 cell 裏邊啦。我哋三號用綠色先即係咁樣，即係入咗去啦。呢啲入咗去，係啦，呢啲都會入去嘅，係入去裏邊個 cell 裏邊啦。呢種叫 monocyte 啦。咁睇資料呢啲 monocyte 咧，即係佢即係點樣去幫我哋係嘛attack 嗰啲其他 foreign particles，即係靠嗰啲即係好似 eating 咁啦，係啦，即係 for example 啦，即係咁樣，即係可能有粒 foreign particle，咁佢就會首先圍住佢咁嘛，記得係，即係用佢啲身體圍咗，然後就將佢帶入去個裏邊身體裏邊啦，然後就會用啲可能用啲 acid 啊嗰啲 chemical 啦，去damage 佢哋啦，break down 佢哋嘅 structure，即係好似一個 eating 咁啦，係啦，即係擘大個口食佢哋啦，係啦，咁其實都係㗎，伊波拉呢啲病毒咧，咁都係 through 呢個 process 啦，即係呢個叫 engulfing 啦。係啦，進入去呢個身體裏邊呢個white blood cell monocyte，但係咧佢就會準備殺死佢哋啦，殺死呢啲 monocyte 啦，
咁我就會 detail 啲講下點樣殺死佢先，係啦，幾 interesting 嘅，係啦，咁啊，但係當然啦，before killing them 咧，佢就係啦，呢啲 virus 梗係啦，叫佢哋要呢啲whole cell 啦，去製造佢啲protein 啊 offsprings 啦，例如呢啲啦，嗱綠色呢啲係啦，即係呢扎係呢扎綠色嘅，綠色呢啲就係嗰啲 protein 啦，有個名喎，呢個 protein 咧叫做SGP 啊 SGP 係 SGP 係啦，叫 secreted glycoprotein 係啦，呢啲係咦我哋可以負責咩嘅喎？即係去 neutralize 呢啲antibodies 啦，嗱啲 antibodies 係會係咪啲可以好似啲啲武器係咪飛彈咁樣去 attack 去 damage 啲可能啲 virus 啦，咁佢咧就用呢啲SGP 啦，就將佢將啲 antibody 咧 neutralize 咗佢哋係啦，等呢啲 antibody 咧就唔能夠 attack 呢啲伊波拉病毒啦，係啦。咁當然啦，當佢去製造完佢啲offsprings 啊呢啲 protein 咧，係啦，佢就會殺死個 monocyte 啦，殺死佢哋。咁當佢殺死咗咧，可能係即係刺激裏邊嘅 system 啦，係啦，咁就會產生一啲好多啲 particles、啲 chemicals 啦，係嚟 ROS 啊、啲 radicals 啊，係啦，產生好多嘅，即係發炎嗰啲都係啲發炎嗰啲 symptoms 啦，inflammatory 啦，好犀利啦。咁我咧呢啲咁嘅例如 ROS 咧就會係啦 attack 呢啲lymphocyte 啦，第二種 white blood cell 啦，例如啲咩 T cell 啊、T cell 啊、B cell 啦，都係屬於呢類嘅，即係殺死佢哋係用可能呢啲 chemicals 啦、ROS 等等啦 break down 佢哋，等呢啲 lymphocyte 啦就即係唔能夠產生 antibodies 噶嘛，呢啲負責產生啲 antibodies 噶嘛，呢啲 lymphocyte 係啦就係啦，即係間接殺死啲 lymphocyte 啦。呢啲咪伊波拉virus 啦，咁仲有咧依邊右手邊咧依邊咧係啦，佢會都係入去嗰個裏邊啦，呢個叫 dendritic cell 啦，係啦，咁睇知道呢啲咁嘅 cell 呢種 white blood cell 咧係啲好似偵察機咁啦，呢啲偵察機去monitor 住我哋身體裏邊一個 situation 啦，係啦，咁呢啲咁嘅伊波拉 virus 咧，原來咧入咗去咧睇知道咧，佢就會 suppress 佢哋個 activity 喎，係啊，降低佢哋 activity 係啦，等佢哋咧好似冇乜，即係唔會產生 signal 啊喺度啊，即係產生唔到啲alarm signal啦，俾啲 lymphocytes 啦，係啦，即係好似一切正常、一切平靜係啦。其實唔係嘅，其實伊波拉咧已經係入咗去我哋個身體啦，但係咧就通報唔到咯，係啦，呢個擺呢種 cell 啦，係啊 dendritic cell 啦，係因為入咗去呢個伊波拉病毒咧入咗去呢種 cell 咧，就叫佢咧就quiet。咁啊，卡納咁啦 ，quiet 係啦，即係平靜啲係啦，即係 keep silent 係啦，幾 interesting 喎呢個 strategy 啊，好蠱惑喎呢個伊波拉一邊就殺死嗰啲 monocyte， 一邊就叫佢另外一邊咧就即係保持平靜，因為睇知道咧亦都唔可以殺死埋呢種dendritic cell 嘅，因為殺死咗咧就好似有少少係咪啊，即係暴露咗個塵蹤啦。係啦，咁可能嗰啲lymphocyte知道咗啦，如果殺死佢哋，佢即刻就會攻擊嗰啲伊波拉 virus 啦，所以 keep 住嗰個keep 住佢哋先 alive 先，但係一個 activity 就低好多啦，降低佢哋嘅 activity。哇！佢個 strategy 幾犀利喎嚇。好，我一陣睇下張 slide 睇下呢啲咁嘅伊波拉 virus 咧點樣進入去嗰個monocyte即係個 monocyte，從而就殺死佢哋。好，我哋睇下先啊。好，下張 slide。好，睇個 entry 喎，呢個伊波拉 virus 啦，係啦，點樣進入去一個monocyte 係啦 one of white blood cell 啦個 type 啦，係啦，咁係啦，我哋知道 white blood 呢個呢種咁嘅white blood cell 啦 monocyte 咧佢會即係好似食咗係嘛，好似 absorb 咗呢啲咁嘅particle 啦 foreign particles 啦，係啊 take up 咗先，然後放一個 bubble 咁啦嚇，咁啊準備去digest佢咧，可能然之後啲 chemical 啊 acid 啊或者甚至其他啲chemical 咧 oxidizing 嘅，去break down 佢哋 structure 嘅。我哋睇下先啊，或者呢度啦，呢度係嗰個virus 啦，伊波拉啦，咁啊都係啦，同其他一樣啦，都係用呢個方法嘅engulfing 啦，係啦，入咗先，係啦，即係圍住佢先，圍住個particle，跟住就 close 埋，喺度 close 埋變咗個 bubble 啦。準備digest佢咯喎，即係正常digest佢噶嘛。
係啦，即係應該呢個 stage 咧加啲 acid 嘅，加 acid，準備大劑水啦 ，break down 嗰啲protein 啦。嗱咁呢度咧紅色大家見到呢個紅色呢度，呢個紅色呢粒係啲enzyme 啦，係啦啲 protease 啦，係啲本身 white blood cell 裏邊嘅 white blood cell 裏邊enzyme 啦 protease 啦。咁啊 in the presence of acid 啦，加入 acid 咧，佢就會開始activate 呢個 enzyme 啦，就 break down 啊，準備 break down 呢啲protein 啦，當係啦 protein structure 啦 break down 佢。咁啊再besides 咧，原來我哋知道咧，除咗加 acid 咧，裏邊咧佢會加啲佢會現出一啲即係 produce 啦啲 peroxide 出嚟嘅喎，啲superoxide 嘅喎，呢個叫 superoxide O2 mass 啊，係啲 radical 嚟嘅 superoxide 係啦。咁啊再做啲secondary 嘅 reaction 喎，我哋睇下先，我哋睇下點樣產生啲 superoxide 先啊。嗱 superoxide 咧，superoxide 啊，就係用呢個睇資料啦，呢個 white blood cell 啦係用呢個NADPH 咯 ，NADPH 係啲 reducing agent 啦，係provide啲electron出嚟嘅，咁加O2 係啦in the presence of enzyme 嘅，需要 enzyme 啦，叫 NADPH oxidase 啊，呢個 enzyme 去做呢啲superoxide 嘅 oxidase 係啦 oxidase 係啦。咁啊 show 翻啲先嗱，我相信係咁樣啦。佢首先呢度係依嚿嘢應該係provide hydride 啦，係啦 hydride。咁 hydride 大家知即係兩粒嘢床一個 proton 啦。咁啊其中嗰兩粒嘢床一個就每人啦，每一粒嘢床咧就去每一個 O2 度啦嚇，一個嘢床去一個 O2，第二又係啦一樣啦嚇，即係去第二個 O2，即係每一粒嘢床去每一個 O2 度，咁啊 form 咗個兩個 superoxide 啦。係啊，兩個 superoxide，咁啊剩翻個H plus 走出嚟啦嚇，係 H plus 係啦就咁啦，咁啊所以產生呢啲 superoxide 啦，咁啊係啦就係去做呢個breakdown 啦，係啦點解先嗱？因為咧你知呢個superoxide 咧 superoxide in the presence of acid 啦 H plus 啊 H plus， 我用第二顏色先，好似麻麻地啊呢個顏色啊，係啦。H plus 即係兩個 superoxide 再加兩個 acid， 係啦，遇到 acid 咧 superoxide 遇到 acid 咧就會 form hydrogen peroxide 喎 ，hydrogen peroxide 啊，係啊雙氧水啊嘛 hydrogen peroxide， 同埋 O2 啦係啦，咁啊就係利用呢啲hydrogen peroxide 咧再去係咪啊 oxidizing 佢啦，做 oxidation agent 啦，係啦 oxidize 嗰啲particle 啦 foreign particle 啦。即係諗住用呢啲方法去 damage， 去 break down 呢啲foreign particles 嘅。不過咧原來呢隻 virus 咧好犀利喎，呢隻 virus 咧原來咧反而 acid 咧救咗一命喎，睇資料 acid H plus 啊，因為咧原來咧 H plus 入咗呢個bubble 裏邊咧，再加上呢個protease 咧去 break down 原來首先 break down 去出邊嗰層protein 喎，即係嗰啲peptide bond 或者 amide bond 啦。咁咧原來咧佢 break down 之後咧，佢就會反而更加呢隻伊波拉咧，佢反而掹即係remove 咗佢嗰個 outer surface 咧，更加對佢好喎。因為咧原來掹咗嗰個出邊嗰個好厚嘅曲咧，佢就利用嗰個剩翻嗰個 part 咧 residue 咧，佢就會 bind 去呢度，可以有能力咧 bind 去啲 receptor 度喎，即係 bubble 上邊嗰啲 receptor。一個叫 MPC1，係啦，班咗咧佢就反而可以離開，因為 open 咗，大家見到喺度 open 咗喎嗰個 bubble 係啦，當佢 bind 得到呢個MPC1 嗰個 receptor 咧，咁佢就可以離開咗啦，即係 open 咗離開咗，咁啊可以 inject 佢啲gene啦，係啦 inject 佢啲 gene，咁啊叫裏邊啲 host 做嘢喎，做啲 protein 啦，係咪先講過啦？例如咩 protein 啊SGP 嘛係嘛？例如 SGP 啦secreted glycoprotein 呢啲，即係佢負責 neutralize 嗰啲 antibodies 咁啊，產生大量呢啲 protein 嘅係啦 SGP
係啦，同埋佢啲 offspring 咯，係咁最後就殺死埋佢啦，係啦，哇！原來真係反而救佢一命喎 acid 啊！哦，原來咧，所以咧係啦，睇資料即係話原來咧，我哋可以我哋develop 啲new drug 咧，可以用呢個方法喎，即係話我哋有如果有啲 drug 可以能夠inhibit 係嘛，inhibit 呢個係啦，inhibit 呢個 enzyme 啦係咪啊？咁佢咪 enzyme 就唔可以幫佢remove 咗佢break down 咗上面嗰層好厚嘅protein 啦，係啦 protein coat 咁啊，係啦，咁啊所以咧佢就就算係啦，佢就出唔到去㗎啦，因為佢唔能夠用佢即係裏邊嗰層structure 咧去 bind 得 to 個 NPC 一即係 part 係啦，即係 bind 唔到上去係啦，即係嗰件厚衫咧仲喺度係啦，吸住就 bind 唔到上去，就所以永遠都韞住佢啦，韞住佢就有機會殺死佢啦，係嘛？係啦，所以咧我哋係啦，我睇資料咧可以其中一個方法咧，其中一個途徑去殺死啲伊波拉咧 virus 咧就inhibit inhibit 啲 enzyme 都得嘅。好，我哋再睇 detail 少少個 binding 上邊同 NPC 一 binding 好係啦，咁啊睇下 binding 咯喎，係啦，in detail 少少係啦，between 嗰個伊波拉嗰個 part 啦嚇 residue 啦，係啊 after the hydrolysis 啦，同埋一個 NPC 一嗰個bind 嗰個 receptor 啦嚇，就係呢 part 啦，呢個 binding 我睇下先，呢度啦，呢個 binding 嚟㗎，係啦 join together 咁就可以open 咗嗰個hole 啦。咁可以就俾嗰個伊波拉離開咗啦，係嘛？即係可以 inject 佢啲genetic material 入去個 host cell 嗰度啦。咁啊進行就係manufacture 跟住最後就破壞佢啦，殺死佢啦。OK，我哋畫翻嗰個 bubble 先啊，呢度呢度應該係咁樣嘅。呢個嗰個伊波拉嗰個啦，你畫長啲先喺度喺度，即係可能話伊波拉嗰個virus 啦。咁嗰個bubble 係咁嘅 bubble。就望到咧，哎呀，呢度仲有一層係咯，係啦，哎呀，唔得，係啦，即係一個 close 嘅 system 喺裏邊啦。咁啊係啦，咁啊一開始咩㗎嘛去到一個 stage 啦，加 acid 我記得，加啲 acid 入去，咁 activate 嗰啲 enzyme 裏邊有啲 enzyme 㗎嘛 protease 啦，特定嘅 protease 啦，咁我就可以間即係佢原本呢 part 咧，呢個伊波拉virus 咧，呢一 part 咧一 part 係裏邊其實仲有一層好 thick 嘅一個protein 嘅喎，嗱就係呢個啦，叫做我寫一寫啊，即係呢 part 呢度呢 part 個名叫 GP glycoprotein 1,2咁樣嘅，係啊 1,2 係啦，好特別係上面嗰 part 啦，叫 glycan cap 好厚嘅一層，係啲類似啲 sugar 咁嘅，係好厚嘅sugar layer 咁啦，係啦一 part 咁啊係啦 under acidic medium 咧，咁啊嗰個 enzyme 咧就可以係啦 break down 呢個 bond 啦嚇，可能啲 peptide bond 喺度啦，係啦呢個 in between 啦。咁啊分開咗咯，成塊嘢冇咗啦，成塊好厚嘅glycan啦冇咗啦，咁啊剩翻露咗出嚟啦個綠色個 part 啦，綠色個 part 就叫做GP CL 係啦，即係 after the cleavage 啦，係啦，即係綠色呢 part 係啦，即係呢 part 係啦，呢 part 綠色係啦 GPCL 係剩翻呢 part 啦，咁啊就係啦，就啱啱好咧同嗰個 bubble 啦。係啦，即係嗰個whole cell 嗰個 bubble 咧，嗰個 NPC 一啦或者係 C 啦，就可以match 到咯，係啦 join together 喎。係咁睇知道原本呢個 NPC 一咧，其實有啲receptor 啦，去接收啲cholesterol 嘅喎，即係其實想攞 cholesterol 啊，攞翻嚟用嘅，應該係睇資料。咁但係即係 cholesterol 啲 non-polar 啲㗎嘛，咁係啦，咁係啦，睇資料原來上面嗰個 glycan 咧，即係 before 個 hydrolysis 咧 glycan 嗰 part 應該係 polar 啲嘅。polar 啲，但係 after this 係 hydrolysis 咧，綠色個 part 咧就應該係 non-polar 啲嘅，即係嗰啲 protein 睇資料咧，上面嗰 protein 咧嗰啲 side chain 都係啲 non-polar 嘅 side chain，所以可能大家 match 啲啦 non-polar 呢度係啦 non-polar 咁大家 match 到咁啊，即係開到個鎖匙啦，用當條鎖匙咁啊開
開到啦，開到呢個 lock，咁啊可以係啦 open 啦，open 啦，咁就可能somehow open 咗俾佢係啦，俾佢 eject 嗰啲genetic material 啦，伊波拉啦，係啦，咁就係咁呢個binding 啦，係啦，你用呢個acid hydrolysis 先係啦，即係救佢一命啦 acid 嚇，如果唔係啦就 rise，跟住就點啊？跟住嗰啲 H2O2 又入嚟噶嘛，即係製造出嚟就去 oxidize 水噶嘛，係咪啊？但係佢就係咯死裏逃生啦呢個伊波拉。OK，thank you，拜拜。